Hello，大家好啊！家輝講錶啊，今日我哋講下咩呢？講下呢啲我哋啲外攜嘅錶盒啊。咁好似有啲人中意換衫咁，但係我哋啲玩錶咧就中意換下錶，成日間唔中咧又中意去到邊度同啲 friend 傾偈咧，就會諗下帶啲咩錶啊。咁又唔知有冇人學我咁啦。個身上隨時都有3、4隻錶喺度，我都發覺我啲都係啲比較啲百厭啲嘅，所以帶錶周圍走。好多朋友都話：哇，你做咩成日帶錶周圍走啊？因為正就係有好多朋友佢又唔係好熟悉錶，咁呢個又有興趣，我想介紹下佢，所以有時咧都會帶啲唔同嘅錶啊，同佢分析下我哋玩錶嗰啲咩好玩啊咁樣。嗱，好似呢隻 Porsche Design 咁樣啦，早嗰排就賣到嘭嘭聲噶啦。呢一隻咧就特別啲啦，大家見到條帶咧我就換過嘅，因為最主要咧其實買錶正面之後咧，大家你睇下呢個機芯，哇！你睇下輕輕揈一下，煮到咁入邊啲打磨，成隻你都見到佢好靚。咁變咗嗰陣時就吸引咗我去買啦，係咪？所以呢排咧都經常都會帶住佢。另外啦，最近如果有留意我拍片嘅都知道啦，買咗呢隻隕石鏈啦，係咪？咁你都知道啦，每一個隕石喺外太空飛到落嚟地球，經過大氣層燃燒完之後咧，就會有咗呢個紋路啊。呢個咧就係吸引我買佢嘅之處。如果你話啦，哇，買一隻真正瑞士做最重要係咩咧？一隻譬如 Omega 勞力士呢啲，你話想買，根本上排隊都排唔到啊！小弟呢啲個級數，唯有啦，支持下呢啲小眾嘅品牌啦，同埋最重要係我哋可以輕鬆入手到啊嘛。同埋其實佢都唔差，因為你要記住現代嘅科技咧，做錶咧真係唔差㗎啦已經，因為全部啲 CNC 機車出嚟嘅錶帶啊、錶殼啊，全部都好高啊，好穩定性啊。基本上就係買個設計，買個用料。呢一個佢係用個秒太機芯都準成嘅。我哋又會帶出街度同分享下啦。另外啦，呢一隻以連華嘅軍錶我好鍾意帶出去，因為呢一隻咧，如果我有時帶住佢咧，覺得佢真係佢又好輕巧、好薄身性嘅錶都鍾意帶咗出去同人哋分享下。當然啦，我都覺得呢一隻羅西尼嘅陀飛輪咧，佢都幾厲害，因為有時擺個盒嗰度冇理佢2日啦，水手上面㗎嘛，佢又都仲喐緊嘅。見到有時仲喐緊啦，時間就啱啦，手多啦，又可以咁樣擰下佢。呢一個咧就有時啦，玩一啲我哋嘅手動上鏈錶啦，就會比較鍾意呢啲咯。可以輕輕鬆鬆，同埋最重要咧，佢呢啲膠帶咧，佢好襟，你見到佢個質料咧，完全唔差嘅呢隻錶。今時今日買隻陀飛輪5500蚊，所以啦，你諗下呢啲機芯真係我哋祖國先做得到啊！大家見到而家呢度呢4隻咧，基本上我都會成日帶住去周圍去呢度去下，嗰度去下同人哋分享下而家我哋市面上有啲咩錶玩下，自己中意玩啲咩錶都會同人哋分享下啦。呢度呢個錶盒就擺咗3隻錶啊，一隻係帶手啊嘛。點解又有呢個咧？呢度都要多謝一個錶友做嗰排去達人個 party 嗰度4週年咧，佢特登帶送咗呢個錶盒俾我。我之前咧我就一個錶盒擺啲咩錶好咧咁樣，咁靚嘅錶盒我諗下，終於俾我諗到啦，擺啲咩錶咧？
打開俾大家睇下先，錶我放咗落去嘅。佢個錶盒咧好靚，嗱咁啊呢個格數打開咗，佢仲有一個格喺度保護住我啲錶，攞去佢，咁啊一見到啦，擺咗3隻依連華喺度，因為我覺得啊一個錶盒裡面咧擺翻同一個牌子嘅錶，咁啊比較會靚啲、工整啲，打開嘅時候咧啊成隻可以見到晒。咁啦，你見到啦呢度3隻依連華，佢3隻依連華咧其實都有佢嘅唔同之處啊。咁嗱，第一隻呢一個貴金屬啦，係咪？咁一隻可以咁講啊，2024年啊最抵買嘅金錶啊！咁另外啦，呢一個佢嘅自家卜型嘅機芯啦，加大日曆，咁啊都仲有得買嘅呢隻，有興趣嘅自己可以去你窗度睇下。咁最重要咧，我就自己覺得啦，就係呢一隻，可以見到係咩咧？呢一個佢個方形自家玉啊，成隻錶好特別嘅。咁所以咧有時啦，玩錶就係咁啊，你中意佢自家玉啊嘛，有啦，係咪？方形錶你冇嘅，又買埋，點知你會見到佢呢個自家玉，呢一個方形自家玉真係唔簡單。所以如果你話買錶啊，有時買得多嘅時候，係咪全部都係3針錶啊、圓形玉啊？呢隻就唔同啦，呢一隻3針錶嘅方玉啊，所以大家啦，如果有機會嘅，可以落嚟窗度欣賞下呢個方玉，真係好特別嘅。咁所以啦，我就自己將呢個依連華嘅系列呢3隻，咁啊放落呢個盒嗰度，咁啊可以等我哋喺埋一齊咯。啊，咁一諗起嘅時候就可以輕輕鬆鬆咁就可以攞出嚟俾自己一次過欣賞下，就係咁咯。咁好啊，咁啊今日講到呢度啦，希望大家玩錶玩得開心，同埋又可以有興趣嘅留下言，大家平時啲錶又點樣放啊，點樣擺啊，就係咁樣咯，好唔好？咁啊講到呢度，多謝大家，同埋再次多謝啊呢個錶友啊，多謝晒佢啊，好開心啊收到一份禮物。咁啊而家就呢度趁喺呢個空氣裡面同你講聲多謝多謝，好啦，拜拜。